大家好，我係毛毛。我而家咧喺荃灣，你覺得18蚊喺香港可以食得啲咩？今日咧我哋會做一個雙拼燒味飯嘅大比拼嘅，咁出發啦 ，Let's go！ 過到嚟隔離街簡直係繁華都市啊！我見到榴蓮金枕頭咧，普通嘅係20蚊一磅，咁係冇寫明係 TP 嘅，都幾圓潤下喎個樣，而且唔係話爆口嘅喎。有間臘味鋪好多人喎，18蚊啫喎，話唔知咁多人啦。間咧係朗益燒味工房，雙拼飯咧就18蚊，可以揀燒鴨啦、白切雞啦、紅腸啦、油雞啦、鹹蛋、叉燒同埋燒肉嘅。哇！睇樣好吸引喎，已經擺咗啲出嚟㗎啦。睇得到啦，油鴨生咩樣，燒味生咩樣，白切雞、油雞，睇上去都幾正下喎。咁多貨賣得晒，出品應該唔會好差嘅。忙到冇停手，呢咁大份咧先68蚊嘅。俾份白切雞拼叉燒。OK， 好，等叫號攞飯。點完之後咧係即斬嘅，唔知18蚊會俾咩樣子嘅咧？哇！反而買飲料好貴啊，要5蚊計㗎。可樂七喜芬達價值5蚊計，我食飯先至18蚊啫。真係非常之多人啦！而家咧就終於攞到咗手啦，陣間再去開估。我見佢嗰啲邊角料啊，一大盒啊，即係高過下面嗰種啊，先至15蚊咋。呢邊買燒味點解可以咁平嘅？哇！真係3晚海鮮啊！睇下先，我最熟㗎啦，東星斑108蚊一條，食咗之後就冇得升班啦嘛。老鼠斑138，佢呢度市場賣好高檔喎，全部斑嚟嘅喎，貴係貴嘅，不過品種係高級嘅。睇係咪龍蝦特別平㗎？380蚊兩隻啊，澳龍即係8、9蚊一隻啊！呢有一間，呢間都有唔少人喎，睇下幾錢？林記燒臘，話有12間分店嘅，呢間都18蚊啫喎。咁我就拼佢啦，佢都係將啲料掛晒出嚟。我燒鵝睇上去都 OK 喎，應該唔慳嘅。除咗買份飯之外咧，亦都可以買一份裝好咗嘅燒味啦，都係20蚊一份啫。油雞都係50蚊半隻咋，燒肉35蚊有一份啦。不過就唔係腩仔咯。咁啊，既然係大比拼，就要買一樣㗎啦。白切雞拼叉燒。叉燒雞飯。喂，開獎開啲咩咧？而家我覺得18蚊玩出咗盲盒嘅感覺嘅。哦 ，thank you。好熱鬧啊！好過癮啊！今期香港之行，感受咗一下最 local 嘅生活。唔似得話網紅製造景點咁樣，打個卡啊，影個相啊，撩煙走人咯。唔得，你睇咗啲咩？睇到好4K 西瓜35蚊，榴蓮80蚊一個喎，唔好講1磅計啦，80蚊有一個啦，幾靚仔下喎，可以。80蚊一個係真係平喎，港幣嚟嘅喎，有得打9折誒。嗱，妃子笑啦，30蚊有2磅啦，18蚊一磅，點解呢度差1、2蚊就多1磅嘅？我唔買多磅，真係揾自己笨啊！其實我見咧，妃子笑好似好多地方都有種植嘅。如果喺內地嘅話咧，聽聞個價係真係唔貴。去到啲比較偏僻嘅城市嗰度咧，係賣到4、5蚊一斤嘅。廣西嗰邊咧係報大概10蚊雞一斤到。哇！8蚊斤菜，10蚊有2斤，點解多2蚊多1斤？你哋計價咁可愛嘅？多啲人食飯真係慳啲嘅喎。好啦，我哋睇下仲有冇呢咁平嘅雙拼飯先。我揾到我第3間目標啦，溏心，非常之多人幫襯，但係呢間咧嗌得特別大聲㗎，好熱情啊！
呢間咧就冇前面嗰兩間咁多人。呢間係咪主要做白切雞勁㗎？掛咗好多白切雞喺度喎。哦，佢呢度係咁樣標咗價 pack 好晒嘅。一份雞翼咧係28蚊，燒腩仔45蚊。哦，雙拼飯18蚊，我見到咯。學生同長者仲有得優惠啫喎，13蚊就有啦。為長者服務啊！服賣學生長者全場13蚊啊！好勁啊！13蚊啊！兩份減10蚊嚟。好有中氣啊！呢間非常之熱鬧。一份叉雞飯18嗰隻，嗱18蚊嘅，唔係講笑㗎，有叉雞飯食啊！好勁啊！係咪食完之後好似佢咁有中氣㗎？講嘢有丹田發力嘅感覺。睇嚟佢就我嘅叉雞啦。喺市場梗係唔少得水果攤位啦。呢個榴蓮20蚊一磅啫喎。啊，燒賣係咪就佢啊？魚肉燒賣20蚊一磅，因為係魚肉燒賣，所以就唔同我平時食開嗰種燒賣感覺。廣州啲燒賣係密型豬肉燒賣，菜13蚊一份。其實菜嘅話感覺唔算特別貴，8蚊雞一斤，加4蚊加多斤啦。又見到榴蓮啊，都係19.9一磅㗎。逛完咗街市，揾個地方開飯先。呢間咧係朗益燒味工房嘅，而呢間咧係林記，呢間咧係溏心，要嘅都係叉雞飯，價格通通都係18蚊啊！咁朗益咧就咁睇落去係最有人嘅，俾嘅料咧叫做咩啊？高過盒面啊，覺唔覺啊？好犀利啊！而且叉燒係比較大條嘅，環節面超巨大啊！嗱，足足有一隻手指咁長嘅。雞咧係俾個雞胸肉搭配咗薑葱嘅。咁佢個飯咧睇上去就冇咩汁，最有汁嘅咧係隔離嘅林記。林記嘅叉燒咧睇上去會 juicy 一啲，但係份量咧就會細一啲，依然都係搭配咗薑葱嘅。啲飯咧就比較出色啦，因為有汁嘅感覺啊。咁上最入味係佢啦。至於溏心嘅咧，雞髀嘅咧係翼嘅位置，叉燒咧就肥瘦相間咯，睇起身會比隔離嗰兩份紅身少少。至於味道嘅話，試咗先知啦。佢嘅飯咧都係有汁嘅，3份嘅盒嘅大細咧係幾乎一樣㗎。咁咪買18蚊嘅叉雞飯咧係配備咗餐具嘅啦。叉雞飯我哋就由呢個第一份買嘅朗益燒味工房開始試啦。呢嘅叉燒咧就真係大塊嘅，冇咩肥膏，比較瘦嗰種。肉地唔會話散嘅喎，夾起身都好實淨下嘅感覺，即係冇問題嘅，好自然。試下個味道點，聞係聞到有燒味嗰種香味嘅。食肉獸咧，梗係由肉開始啦，試個叉燒先。肉係爽㗎，係啊，真係有叉燒味喎，確實係食緊叉燒㗎。就屬於比較瘦嗰種。而且18蚊呢個價咧，暫時係揾唔出8點啦。咁啊，試完叉燒，梗係到佢嘅第二嘅重頭戲啦，雞啦。咁佢俾嘅係雞胸位置，咁係有搭配薑蓉嘅，加翻啲薑蓉先。開餐。雖然係雞胸肉位置，但係都唔會話好悶，都幾有口感㗎。咁搭咗姜葱之後咧，成份雞係好有味道嘅，唔會話寡，亦都唔會話太過鹹。姜葱真係好香啊！不過18蚊呢個飯咧，食得飽有餘咧係享受啊，唔係話好慘嘅民工餐喎，好抵玩啊！即係揀唔出有啲咩8點，咁多雞咁多叉燒俾我18蚊喎，真係唔係講笑。睇飯得唔得先？飯嚟講嘅話，比想象中好喎。唔會話蒸得太腍身嗰種嚟嘅，仲有少少咬口，都可以係有啲米香嘅。即係個叉燒真係好食啊，好撈得飯啊個叉燒。雖然俾嘅全部都係瘦嘅位置，就算係廣州咧，都淨係得燒肉平嘅啫喎。呢種燒味咧係貴嘅，即係18蚊啫喎，簡直過分，揾唔出毛病。毛病就係佢太平啦，平到有毛病啦。點解可以咁平咧？話我知。
好，我哋試第二份啦，林記叉燒睇落去咧，睇睇下有少少臘腸嘅 feel 啊，因為佢油脂會豐富一啲嘅，嚟睇睇先。咁啊，睇起身咧都唔會話好肥嘅，都係屬於瘦嗰種。咁佢俾得咧就冇話朗逸咁完整啦，呢度咧係切咗一半嘅，半邊叉燒咯。佢優勢係個飯入邊有汁，試咗叉燒先。海餐都林記嘅叉燒，呢份叉燒會比較有咬勁咯。但係都叉燒味幾好嘅，食落去都係叉燒咯，唔會話肥膩嘅。18蚊暫時都仲係揾唔到挑剔嘅地方，我試埋隻雞先。輪到白切雞啦，咁林記白切雞咧就好正統嘅白切雞啦，因為骨咧仲有少少紅嘅，我又搭配翻少少薑葱啦，俾叉燒色色嘅皮咧非常之脆喎，而且雞肉比較滑。咁佢俾嘅啱好又係雞髀上面嗰個位置，所以可能就滑一啲啦。隻雞咧滑啲咧就好食好多㗎啦，怪唔知個飯唔多汁啦，應該係嚟自個白切雞嘅。肉地其實都睇到㗎，油脂成分係高一啲㗎，所以咬落去會比較滑嘅。我覺得幾好食啊，而且呢種紅啲骨嘅白切雞會啱我口味。太熟嘅我覺得會有少少柴嘅，嫩啲嘅我會覺得滑口啲。18蚊咧唔係淨係食肉嘅，都要試埋個飯啦嚇，話晒人哋成 set 埋㗎嘛。係多汁嘅，不過呢個飯咧就冇咩咬感，比較腍身嗰種軟咯。正在真係多汁，隻雞嘅話咧，林記係出色好多嘅，因為真係滑口，皮係脆嘅，相對嚟講會比較有雞味。3份各有各風格，呢個咧係溏心嘅，咁佢嘅叉燒色澤咧係同另外嗰兩間都唔同嘅，但係佢比嘅肥位咧會多少少，全部都諗住有少少肥肉部位嘅。試咗個味先。雞咧係比較雞翼位置嘅，咁我試咗叉燒先。呢個肥瘦咧會覺得更加適中。另外嗰兩間咧，特別係林記啊，食落去會覺得太乾啦，有少少柴啊。但係味道方面咧會偏甜咗少少啦，而且佢嘅色澤咧同另外嗰兩間都唔係好一樣啊，稍微偏紅咗啲啲咯。所以都唔可以話係三份之中最好嘅，只能話係口味方面咧係三份之中暫時係最出色嘅。咁我試埋佢隻雞啦。咁雞咧，佢係俾咗雞翼位置嘅，睇上去唔話好肥。你睇下冇咩皮下脂肪㗎。不過呢份白切雞咧就屬於全熟啦。試一試先。好，開餐啦！我冇落錯 order 㗎嘛？我要嘅好似係叉雞飯喎，講明係白切雞同叉燒。但係呢隻白切雞咧，我覺得好似鹹雞啊。咁佢俾咗薑葱我㗎嘛？鹹雞仲要搭薑葱㗎，所以喺呢度嘅白切雞可能真係有少少鹹味嘅。我哋唔知啦，肉地嘅話都可以，肉滑嘅，皮都係脆嘅，就係俾嘅係雞翼位置，所以就會滑一啲。不過食起身咧就要略骨啦。試晒啲餸啊，梗係試埋個飯啦。呢個飯咧又係好多汁嗰種嚟嘅喎，多汁有冇加成先得㗎？係咪咧？飯嚟講咧就真係多汁咯，不過口感咧亦都係真係太過腍啦。3份都試過啦，咁我係覺得朗逸嘅咧係最抵食嘅，因為份量巨大啊。但係缺點咧就係食起身會比較乾身啊。你睇下叉燒，真係一啲肥膏都冇㗎，而且搭配嘅係雞胸肉部位，更加乾上乾咧。飯都係冇嘅汁水嘅，食起身就會比較乾一啲咯。但係肉感咧係滿滿的，所以性價比係最高嘅。咁如果話口味方面咧，我會揀林記。因為林記嘅叉燒咧，其實係有啲搭到肥嘅，有啲係比較瘦嘅。不過個飯比較多汁啊，混合埋一齊之後咧，就唔會覺得太過乾啦。而且雞嘅味道方面，佢係最好嘅、最滑嘅，雞皮係最爽嘅。最緊要係真係白切雞，搭配薑葱係好食嘅。至於溏心咧，其實佢冇咩大毛病嘅，唯一缺點係佢嘅口感唔係好適合我呢位後生仔啦。總體嚟講會有啲太過腍身啦，帶有脂肪度嘅叉燒啦，比較腍啦。同埋佢嘅雞啊都係比較腍嘅，而且點解俾嘅係鹹雞咧？好有味道啊嚇！可能係怕我食得太乾身、太過單調啦，所以俾咗份鹹雞我啊，搭配咗薑葱。但係18蚊我真係已經冇咩可以挑剔啦，份量全部都係咁巨大嘅，絕對夠一個成年人食飽飽㗎。我都唔知佢點揾錢啊！呢個價夠唔夠啊？交關雞唔係俾一隻翼咧，就係俾半邊髀咁樣嘅程度喎，好犀利啊！叉燒又係喎，咁多白飯直頭就係贈送啦。
其實喺呢邊食飯冇想象中咁貴喎。你話要食飽飽，好簡單嘅咋。你話要食得好又唔難喎。呢個大髀片我覺得真係好抵玩。俾嘅咧亦都唔係話賣唔出去嗰啲下欄貨，咁啊見到咧形狀好完整嘅。呢份真係直接賣翻出去係 OK 嘅。雖然食完咗飯，但係發現咗一樣好有趣嘅事喎，睇埋先啦。而家咧就係第二日嘅中午，你睇下我發現咗啲咩有趣嘅事。琴晚嗰陣時咧就見啦，佢下晝3點鐘係會做慈善飯嘅。我估唔到警況係咁激烈㗎，非常之熱鬧啊！咁我記得朗益咧話係有好多分店嘅，係咪間間分店都會派飯㗎？2點鐘，但係幾點鐘派飯話？冇錯啦，下晝嘅3點鐘啊！好犀利啊！呢個人流真係見識到啦，見識到啦！見唔見臨尾喺邊啊？我揾佢唔到啊！而家仲有1個鐘時間先開派喎，好犀利啊！我朗益真係燒得起錢喎！今次嘅雙拼飯大髀拼咧，令我深刻咁認識到，原來喺香港度係貴有貴食，平有平食㗎。特別係呢個雙拼飯啦，臘味版絕對喺廣州揾唔到啦，性價比超高啊！所以咧唔好話翻去內地嗰邊咧就好抵玩嘅，其實香港都有辦法好抵玩㗎。咁今日視頻就到此為止啦，中意我視頻嘅話記得關注我頻道喎，點個 like 翻去俾朋友仔，我哋下期見，拜拜。